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咧就係咧，即係呢一隻嘅產品，咁係啲乜嘢嚟咧？咁一陣咧同大家睇一睇啦。咁開始條片之前咧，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一齊去傾下。咁對於呢條片啦，或者其他片嘅有咩問題咧，都可以一齊傾下嘅。咁另外記得咧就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咁因為咧即係好多人咧即係有睇啦，但係冇 subscribe 啦。咁希望大家幫手戰勝呢個 YouTube 嘅演算法。咁啊，大家幫手咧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咁記得 like 埋條片，一齊咧去支持下我哋咧去製作呢啲影片嘅。咁呢隻先拉 C1 咧就係大約咧，即係 Amazon 啊或者 BNH 啲咁嘅大網站啦，大概係500蚊美金嘅。咁如果你喺其他地方咧，即係可能揾到更加平啦。咁但係呢個價位嚟講咧，都係差唔多啦。咁呢個始終有個5寸 mon 啦，一個4機位嘅 Switch 塔嚟嘅，咁所以差唔多價錢。咁入邊咧會有一隻牛啦，咁啊可以咧轉唔同嘅頭啦，即係俾你係譬如英頭香港嘅，譬如係你可能美國頭啊或者其他國家都可以轉翻唔同嘅頭嘅。咁讚佢嘅，咁佢因為佢咧有包膠啦，係啊冇錯包膠咧，咁就係咧即係我覺得就可以有啲防潮嘅即係意思嘅。咁啊起碼咧即係運輸過程咧，萬一咧有水氣咧都唔會入到部機度，咁都係好處嚟嘅。咁啊個 panel 上面咧有一個咧就係控制嘅飛達啦，有一個控制 pan tilt zoom 嘅掣啦，咁一個5寸嘅 mon 啦，咁啊一個即係叫做開關掣咧喺左手邊，咁啊直接係拍掣開關啦。咁而背脊咧就有個 Visa 標準嘅螺絲孔啦，咁可以裝翻啲 Visa 標準嘅快拆啦，或者座啦，咁就可以咧俾你固定翻喺啲位置嘅。下面咧就有個螺絲位啦，即係平時腳架啲螺絲位啦，咁就可以咧即係俾你上啲波頭啊，或者有啲腳架仔都可以嘅。咁另外 USB 位咧就貨你係6㗎啦，咁有個嘅拖列燈嘅 USB 啦，咁你可以配翻啲拖列燈嘅產品啦。咁亦都有個耳機嘅 mon 聲位。有2個嘅咪位，咁啊咪1、咪2嘅，咁啊如果你有需要咧，直接入聲入去咧，都可以用呢個咪1、咪2嘅做 input 嘅。當然咧有 HDMI in 就4個啦，咁啊呢個咧係比較緊要，因為你佢唔會話咧係得3個，然後得1個咧係用 USB 咁入嘅。咁另外咧有2個嘅 program 啦，咁1同2啦，咁啊變咗你可以咧插2個 mon 嚟睇 program， 或者插翻個圖串再射翻出去都係可以嘅。咁另外 UVC 啦，即係咧用 USB 位咧插一啲可能 webcam 啦，或者一啲 USB 嘅產品咧做另一種 cam 都係可以嘅。咁另外有 LAN port 啦，就俾你咧就係一個網絡啦，同埋一啲控制嘅即係俾你用翻個 LAN 頭嘅。咁另外火牛咧就12W in 啦 DC in 嚟嘅，咁啊跟一隻叫做24火嘅火牛。咁今日講呢個產品咧，其實咧大家都知啦，即係疫情之後，其實大家習慣咗一樣嘢，多咗好多做 live 嘅嘢啦。咁大家都會知道，即係有唔同嘅方法啦，即係可能有人電腦啦，可能有嘅人經一啲唔同嘅即係器材啦去做一啲 live 啦。咁但係咧有陣時咧，我哋想做一啲比較專業少少或者多少少功能嘅時候咧，咁可能會用到咧一啲 panel 仔嘅，咁就好似啲 Switch 塔咁樣，就係咧就可以加幾部嘅相機啦，咁 HDMI 入去啦，又或者係唔同嘅信號入去啦，咁然後咧就出一個嘅信號咧，咁就可以方便做直播嘅時候咧係多機位嘅。咁直至咧即係咁好多品牌咧出咗之後咧，咁其實大家都有發覺係究竟係唔同嘅嘅 Switch 啦，咁有啲乜嘢嘅好處啦，又或者呢一隻今日介紹嘅咧有啲咩特別咧，咁一於咧同大家介紹下啦。咁而家同大家去試下咧，即係呢個嘅直播 panel 啦，咁啊插下我啲機啦，試下，即係簡單試下俾大家睇下究竟佢係咩一回事啦。咁其實咧，即係呢隻 panel 咧，我覺得有2樣嘢好嘅，一來咧，即係佢自己本身咧已經有一個 mon 仔咧可以睇到畫面啦；二來咧就係咧佢嘅 port 位比較多啊，咁有4個嘅 input， 咁呢個標準啦。但係有2個嘅 program out 咧，我覺得呢個咧係緊要嘅，因為好多嘅 panel 咧其實得1個 out 啦，咁變咗有陣時咧，即係想自己插一隻 mon
錄或者插多隻 mon 睇咧，咁其實就已經唔夠位嘅，咁要自己加一開2啊、一開4啊，咁樣去加上去啦。咁本身佢已經有啦，咁同埋佢呢個 panel 咧本身係有 panel zoom 嘅控制啦。咁就係咩咧 ？panel zoom cam 咧就好似一啲係即係其他牌子啦，譬如 Canon 啦，或者一啲內地牌子 Freewell 啦，或者係一啲唔同嘅牌子咧就出一啲 cam 咧就係攞嚟咧就係喺個 panel 可以直接控制咧，佢可以 pan tilt 啦同埋 zoom， 所以叫 panel zoom 嘅。咁所以咧就代替咗咧即係多個機位啦。咁而呢隻咧就係當然齊晒啦，而且咧個 USB 位咧咁亦都可以插翻呢一啲你嘅 webcam 啦、USB 類嘅嘢，咁亦都有 USB 位咧係俾你插落去錄嘅。咁不如就着一着機咧，試下插埋我啲依家3隻嘅機。咁而家我咧面前呢隻咧就係 Z8 嚟嘅，咁呢邊呢隻咧都係 Z8啦，咁後面呢隻係 ZF 啦。不過插晒落個 panel 度睇下點先。咁咧佢呢個因為 DC 頭嚟嘅，咁 DC 頭咧本身大家應該都好標準㗎啦，咁啊啲電源去跟。但係咧我就咧有個新方法去玩咧，就係咧一個嘅 Type C 啦，即係轉翻 DC 頭啦，咁直接插落去咧就已經可以有一個咧 USB 嘅即係電入啊，即係入去入邊啊，咁變咗就方便翻咧，即係有陣時我唔使用 DC 頭啦，直接用個 USB-C 嘅就可以都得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好穩陣啦，驚 USB-C 唔穩陣嘅，咁可以插翻佢隻火牛，咁佢都亦都有跟嘅。咁一開着咗咧，其實咧我哋咧就插埋佢相機先，插埋相機。咁我哋而家咧有3個圖傳咧，就係插翻落去嘅。咁我哋插翻3個 port 位啦，咁啊1、2、3 3個 port 位啦。嗱，插3先。咁我唔插晒4隻啦，咁啊始終驚太複雜啊，太多嘢啊。咁啊，我哋插3隻落去就算啦。咁其實因為插晒3隻咧，我哋已經咧就可以咧有一個畫面啦。咁而家插晒落去咧，其實大家睇到咧，即係三隻機咧已經有畫面啦。咁亦都咧，因為佢有2個 output 嘅 program output 啦，咁所以咧我左右2隻 mon 咧都可以睇到嘅。即係譬如我插翻隻 Symbol 嘅圖傳啦，或者插咗隻 Atomos 嘅錄機咧，咁亦都可以錄低嗰個program 畫面啦。咁就咧方便翻自己即係多一個 backup 嘅。咁當然啦，佢呢個 panel 入邊咧都可以插 USB 錄嘅。咁但係而家我哋顯示咧就冇插到落去。咁大家有需要咧，如果你買咗呢個 panel 啦，咁就可以就咁樣做嘅。咁例如有啲乜嘢玩咧？咁其實咧，大家都知啊 panel 都可以咧，即係轉唔同嘅即係機位啦。咁譬如我哋而家其實有個 AB 畫面嘅，咁大家會睇到咧，即係嗰個大畫面啦，會見到呢隻panel 啦、C1 啦，咁亦都見到我咧嗰個 Y shot 啦。咁其實咧，如果我哋咧喺 program 度咧，咁就 preview 嘅時候咧，我哋譬如轉一個機位啦，即係譬如呢個我要轉翻個後面嘅位置嘅時候咧，我哋試下先嗱，我哋係啦咁樣嗱。咁我而家個 shot 咧，咁又會見到啲線材啊嗰啲成，咁啊當然啦，即係嗰啲 port 位頭先都同大家介紹過啦，咁啊純粹個機位就擺俾大家就係咁意睇下啫。咁好啦，咁我哋就轉翻頭先嘅畫面先。嗱，我哋轉咗頭先嘅畫面咧，依家純粹咧就係我而家台面上咧 panel 啦，一隻錄緊嘅 Atomos 嘅呢隻啦，咁另外一隻咧 Symbol 嘅圖傳 mon 嘅。咁而 menu 方面咧，佢入邊都幾多嘢揀嘅。咁當然可以咧，即係校一個嘅 panel zoom 嘅 cam 啦，有 HDMI 嘅 mode 啦。咁入邊可以揀翻咧你唔同嘅信號。咁啊，如果你即係有其他需要，你想 HDMI 有唔同嘅信號咧，都可以校翻嘅。咁譬如 RGB Full 啦、Limit 啦，或者YUV 都可以嘅。咁另外咧，佢可以校個圖像嘅曲大啦，咁可以校 H64啦，即係錄啦同埋 streaming 咧都可以揀翻嘅。咁當然咧，即係通常大家都係咧，即係做 streaming 咧都可能咧，即係個 bit rate 唔使咁高啦，個 frame rate 咧就可能唔使咁高嘅。咁呢度咧就可以自己揀翻自己嘅需要。咁啊，當然你想高就可以高，想低就可以低啦。咁呢度都可以揀得翻嘅。咁啊，呢個係就係做輸出 live 嘅時候嘅一啲嘅 setting 嚟嘅。咁因為而家我冇插咗 USB 手指啦，所以錄嗰度咧顯示唔到而家嗰個嘅容量。咁就係呢個咧，就如果你有需要咧，做翻同步錄啦，或者係咧，即係呢個錄製嘅時候咧，都可以喺度咧插翻個手指咧，即係做翻個錄嘅。咁 image 嗰度咧，其實就可以咧擺翻一啲嘅圖像落去啦，透過 USB 啦，擺翻一啲嘅即係想出嘅圖啦、背景啦，又或者係 logo 咧，都可以喺圖像 image 嗰度咧就翻入去嘅。咁另外啦，即係 volume 咧，即係你可以獨立控制咧，即係個 program 啦，或者1、2、3寫 HDMI 啦，或者乜2入嚟嘅，即係嘅 level 3 level 啦，要唔要入條 set 入嚟啦？所以你想瞄咗佢嘅都可以喺度 set 翻啦。咁另外啦，即係佢個 HDMI in 嘅
嘅設定咧都係可以 set 到嘅，例如佢個來源啦，或者係你需唔需要有啲嘅即係 mask 啊，或者你要唔要做 Luma Key、Chroma Key 都可以咧喺呢度 set 翻嗰個HDMI 嘅信號嘅。另外2Effect呢度咧就係可以 set 翻啦，你啲過場動畫啦、過場效果咧，究竟嗰個2Effect係乜嘢啦，亦都係個秒數啦，因為有啲人中意短啲啦，有啲人長啲啦，咁啊唔同嘅 setting 咧都係個 2Effect 咧都係可以喺度搞得翻嘅。我哋出翻去先，頭先咧咪講個 logo 嘅，嗱而家見到大家見到呢度咧，佢個 logo 而家係即係預設到個係足球嚟嘅，咁我預設足球嘅時候咧，我撳個 logo 出嚟咧會係點樣咧？咁我哋咧轉翻去嗰個wide shot 先啦，咁啊見到個 panel 啦。咁而當我咧撳個 logo 嘅時候咧，咁右上角咧就多咗個好似台徽嘅嘢喺度啦。咁當然即係大家可以入翻自己嘅圖像落去，咁就係做翻個 logo 嘅。咁呢樣嘢咧，即係可能啱一啲即係你可能做公司客啊，又或者你自己做直播嘅時候想擺自己個 logo 落去咧，亦都係可以嘅。咁另外啦，即係佢轉場嘅時候咧，其實佢有好多嘅 effect 咧，就係可以。我咁相信大家都會想知道啦。咁譬如咧，即係撳 effect 呢度咧，咁就可以咧有好多嘅唔同嘅設定咧，就可以俾你轉場用嘅。咁例如頭先咧有一個慢慢嘅過場啦，係啦。咁呢個 dissolve 啦，又或者漸黑啦，係啦，係啦，或者係一啲咧唔同嘅效果嘅，例如好似呢啲咁樣。嗱，你可以推翻轉頭，推過去，推翻轉頭都可以嘅，因為佢始終有一個咧推杆俾你咧，可以就有啲唔同嘢玩下，係啦，佢都有唔同嘅，咁大家可以咧按住你嘅需要咧，咁就去用唔同嘅 effect。咁其實咧都有用嘅，因為有陣時咧即係未必係咧個個情況下咧都可以咧做一個入電腦啦，咁變咗咧一啲咁嘅 panel 咧就會比較即係啱一啲咧，即係你唔用電腦或者係你配合咗電腦，而你想喺硬體上面咧做一個咧轉場啦，又或者係轉 shot 啦，咁就會比較啱啲嘅。咁譬如啦，即係可能你係需要咧，即係做一啲嘅Luma Key 啦，或者 Chroma Key 嘅時候咧，咁就可以咧直接喺呢個 panel 度做埋嘅。咁當然我而家就冇 set 到個綠地啦。咁大家有需要咧，亦都可以做翻個 Chroma Key 或者Luma Key 嘅 setting 嘅。咁入邊咧即係都可以自動咧喺呢度做晒所有嘅嘢啦。咁變咗你唔使咧就係即係下下都要入電腦先做啦。咁呢樣嘢咧就係咧，我諗佢設計初衷就係咧，如果你冇電腦啦，又或者係你唔想帶多個電腦咧，呢一個機咧就做翻晒嗰啲嘢。咁亦都係咧，即係就算你唔加 mon 咧，佢自己本身一個 mon 俾你咧，呢樣係一個好處嚟嘅。咁大家如果有咩意見、有咩問題咧，都可以下面留言一齊問下。咁如果我識答嘅，我盡量答大家啦。如果我唔識嘅話咧，我都盡量去揾個答案，或者問翻廠商咧，去俾翻答案俾大家嘅。咁今次咧就講到咁多先啦。咁你有咩意見咧，下面留言俾我。咁同埋咧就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咁我哋咧就下次就揾下啲新嘅產品同大家試，同大家玩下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